輸咗咧就係坐喺某個人嘅大髀上咯。男人定係女人先？呢個客係男人嚟嘅。咁你坐喺嗰隻大髀上邊，你會唔會吉親自己啊？都唔會㗎，因為畢竟自己係輸咗啦嘛，咁輸願賭服輸係好正常嘅。咁但係，點講咧？即係反正輸咗要罰係好正常，因為自己係需要呢一個客啊嘛。咁但係佢可能喺佢眼中就睇到係我喺度勾引人哋咁嘅感覺。佢點會睇得到咧？係你先生睇得到。係因為佢點會睇得到咧？你偷偷出去嘅嚇？佢跟蹤咗我唔知。佢點解會跟蹤你嘅？佢對你唔信任係啊？係啊，之後佢就係聽到人哋講得多話，我喺出邊成日同呢啲男人一齊，又同嗰啲男人一齊。咁因為我個工作唔係接觸男人多，就係接觸女人多。正常嚟講，咁你接觸男人多啲定係女人多啲啊？我哋呢個講真，男人都係比較多過女人嘅，因為保險呢樣嘢，女人好多都係比較謹慎嘅，而男人嚟講咧，因為你講多咗啊，同埋對應佢嘅時候啊，咁佢都係比較容易簽單嘅。哦，即係所以你接觸男客戶多啲。所以咧，可能佢就係聽人哋講話，我睇到我同啲男客戶行得咁埋，即係經常出去，有時候呢一個，有時候嗰一個咁怕。跟住依家當時就係喺 K 房嗰時候，佢見到我坐人哋大髀上，佢又嬲爆爆行咗入嚟，將人哋隻客都打咗一餐。咁然之後啊？仲將我都打埋，跟住又將我拉翻去，拖住我頭髮拉我翻去。咁真係好拉我翻咗屋企，拉咗翻屋企，佢都未話消氣嗰一隻，仲喺度話我，跟住咧就話你啊！咁你覺得佢咁？如果你覺得佢咁樣嘅話咧，你都唔痛苦嘅咩？其實我都痛苦噶。咁你咁痛苦嘅，咁你覺得呢個男人有冇得救先啊？其實佢都係幾好噶。咁既然咁好嘅話，咁你點會唔珍惜下佢呢？我唔係唔珍惜佢，咁畢竟呢個係工作需要啊嘛。你工作需要問題係佢係一個男人嚟嘅，佢唔見得你做啲嘢喎。特別你坐喺一個男人嘅大髀嗰度，到時候吉爛你點算呢？所以依家我咪想你幫下我咯。咁你到底有冇做啲越軌嘅行為啊？冇，因為我都係好誠實一個人，好老實嘅一個人。所以你問我你誠唔誠實係咪？係啊。咁你覺得好似你依家聽我講嘢咁，你覺得我係咪好容易出軌嘅人啊？你問下啦，嗰啲男人啊，我都唔知嘅，男人就知道啲，女人咧我覺得你唔係咯，咁啲男人係咪啊？嗱，啲男人連上嚟嘅，你覺得佢係咪容易出軌啊？喂，我想問，你係賣啲咩保險嘅咧？我係賣太平洋嘅。你唔好講賣出嚟咯，好唔好？即係賣嗰個係賣邊一種類嘅保險啊？賣邊一種類㗎？係譬如係意外㗎啦，醫療㗎啦，都涉及㗎。姐姐啊，咁點解我覺得你冇喺度侮辱保險呢個行業嘅人咯。Miss Jo，你又賣保險㗎係咪 Miss Jo？我唔係賣保險，但係我覺得佢冇污蔑賣保險嘅人呢個行業係你係咁嘅人，我覺得你冇邊界咁嘅咩？你同一個男人玩，你去到就我唔大風啊 Miss Jo 啊，我死㗎啦隻耳仔！哦咁㗎，我去個 KTV， 你同人哋唔係玩餐杯飲收風扇啊 Miss Jo， 死㗎啦我！做咩㗎？關風扇啊！我冇開風扇啊！可能係我啊！
阿叔，你開風扇，你快收佢啊！講啊！我唔係阿叔嚟嘅，你係啊你，成50歲都話唔係阿叔。你去 KTV 唔係玩餐會飲酒，你玩去坐人哋大髀，你冇邊個係咁嘅咩？你係個女人，你點解會同人哋坐大髀啊？咁呢個遊戲唔係我定噶嘛，人哋咁你可以拒絕噶嘛？人哋玩摸棒棒摸囉囉摸咩，你就同人哋玩啊？你冇邊個係咁㗎？你講呢個我唔識講啊！你等啲評論員講講啊嗱，因為我冇氣啊。大家女人啦，你冇邊個係咁嘅咩？無風不起浪，你老公絕對係聽到密點講咧？密實姑娘只係包住火嘅密實姑娘呢個肯定係啦，但雞蛋咁密都爆出仔。你老公肯定無風不起浪，如果唔你經常性係做呢樣嘢，絕對你老公唔會咁樣去話跟蹤你嘅。阿周怡，係小婉姐姐，你又做保險嘅？對，但係我覺得嗰個匿名啊，真係我都唔知點講佢。我做保險，我唔會坐人哋大髀，我亦都晚黑我亦都唔會話出去應酬。我哋冇呢啲咁嘅。佢真係影衰做保險嗰啲人啊，可能幾十年前就會係有呢啲咁嘅現象。咁到底有冇呢啲現象㗎？現實之中講真嘅，講鬼多人。我年都交萬幾2萬蚊嘅商業保險，我飯仔都冇食過人哋一餐。你去賣保險，你去 sell 保險，你仲同埋你 KTV 係咩概念啊？係啊，我哋都唔會話同啲男嗰啲客戶玩到咁樣嘅，真係影衰做保險。你老實講有冇啊，周怡？絕對！今日現在落緊雨，行緊閃發行緊雷啊！小婉姐姐冇啊。咁人哋主管都叫到咯，咁陪人哋客，咁你冇理由唔去噶嘛，係咪先？睇你噶啦。你係賣保險啊，你唔係賣身啊，姐姐，對唔對啊？係唔係賣身啊？但係咧，咁你呢個遊戲，佢呢個遊戲佢都係要玩噶嘛，因為你係陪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人哋客嘅要求，咁你冇理由話唔做噶嘛？你咪喺度鳩噏多個呼吸啦！你效就效啦，你仲講乜柒啫？真係仲狡辯咁多。如果係咁嘅，天下嘅做保險咧，都係可以做出勤噶喎。我唔知喎呢個啊，平常心。我只係知道，但係我只係知道我係賣你又講下，我舉舉手。你講。我舉手，姐姐，你真係好似唔是租話自己，你侮辱緊保險。正常嗱，小遠正常賣保險嘅，最多就去嗰個可唔可以講麥當勞？喺嗰度傾嘅啫，人哋咁到底去唔去啲 K 頭 V 㗎？K 頭 V 啊，去唔去啲？人哋 K 頭 V 嗰啲咧，好少同啊。阿小月會唔會你同我嗱？假如你係做保險，你叫我老公賣保險，你會唔會約我老公去 KTV？係都出去M 記度坐啦，姐姐。你唔好講啦你，仲有一樣嘢小月，你唔好講呢啲嘢，姐姐。仲有一樣嘢小月，就算佢係我個客，我需要呢份保單，我都唔會坐人大髀。我講俾你聽，唔可能嘅，呢啲冇可能嘅。姐姐講大話，佢有嘢未交代清楚。如果唔係，點解你老公跟住你去啊？你肯定有事俾你老公發現咗，無風啊不起浪。講俾你聽，姐姐。你講清講楚，我哋先可以幫你。你講實話先幫到你，你唔講實話係幫你唔到㗎。唔係淨係你話賣保險啊，我周圍都好多做保險嘅朋友，冇呢啲嘢㗎。我買年保險就算㗎啦。係啊，我年交成2萬蚊嘅保險費，我最多就人哋個 sales 每年就俾啲米送啲米俾我嘅啫，1-2包米嘅啫，從來未食過一餐飯。你仲同人哋去 KTV 坐埋大髀，咩概念啊？我都話咗係遊戲咯，做遊戲嗰時咯。阿姐姐，聽唔聽到我老公？到底去邊度傾㗎？講保險，因為我根本都唔知道。冇可能㗎，小遠。我啲朋友做保險啊，同我哋傾啊，都係喺 M 記傾啊，或者去嗰啲 coffee shop 嗰度傾啊，連茶樓都唔去㗎。我講俾你聽啊。點解唔去茶樓啊？人哋坐 M 記都唔就叫杯個可樂咁就傾一輪㗎啦。邊可能去呢個 KTV 有？我講咩小遠？嗱，你幫咗我生日嗰陣時會叫下你，就算你係去都唔可能
只能夠係講咩嗰啲叫做玩骰盅，邊可能話坐大髀呢啲嘢嘅？仲有咁有冇去小月佢老公 KTV 㗎？有冇 KTV 嘅？有嘅打個一。有啊，但係啲好正經噶嘛，唔可能冇，係好正經嘅人不過就去玩骰 KTV 盅咧咯，係好正常嘅，去 KTV 都好正常。玩骰盅嘅啫嘛，玩大玩骰嘅啫嘛。飲8+1嘅啫，就唔會話係啊玩坐大髀啊，邊個輸啊俾個摸啊摸攞啊，邊個輸啊俾個摸咩啊嗰啲，摸個摸啊絕對唔係呢啲人。只係輸咗坐大髀咋。冇可能輸咗坐大髀嘅，姐姐你真係侮辱人哋保。而家你知唔知小圓而家保險啊？人哋係好正規，唔係好似呢個姐姐咁噶。我哋都好正經嘅，即係一個遊戲你講啫嗱，個會吧，我班長傾定簽單請佢去 KTV 喎。阿大信話係。咯，都話你啲請係正常嘅，去 KTV 呢啲冇話唔正常，但係佢嘅行為係坐大髀學下小燕話齋，你唔驚佢急親你嘅咩？唔痛嘅，不過吉落去都咁唔知啊，邊個知痛唔痛啊？唔痛嘅，應該唔痛嘅。嗱，小燕去 KTV 8+1玩骰盅唱 K 就係咁嘅，唔可能係咁樣嘅。就算啦，人哋呢個賭嗰啲玩輸咗就最多你飲多幾多杯8+1咁嘅啫。有冇可能坐大髀嘅？其實咧係咁樣㗎，其實咧就係你係咁樣嘅姐姐，你係冇邊界感啊！其實我哋係玩遊戲，只係坐落去之後就起身噶啦，唔係話一直坐住喺嗰度，唔係喺度攬，唔係喺度錫，知唔知啊？只係坐喺你覺得嗰度坐一下就起身噶啦你。覺得坐一坐冇所謂咯喎？呢啲就邊界感，就證明你個人冇邊界姐姐啊，感。佢都飲8+1，咁就飲得蚊蚊燉，你坐低人哋大髀，人哋兩個手唔順手咁拉下你咩？你認為唔會咩？既然你坐低人哋大髀，人哋唔會摸下你嘅咩？仲要阿 Miss 周唔係摸饅頭嘅喎，摸蚌嘅喎，邊度都仲要着埋冇裙。添。哎呀，8+1我經常飲，但唔會好似你咁樣做呢樣嘢。我最多我就反台底反劈嘅啫，幾多我就飲8+1啫。放我知，佢叫我嗨我身啊，我都唔肯嘅話俾你知啊。呢啲咪邊界感咯。仲有啊，小月佢唔係有事，佢老公唔係有正有本都唔會跟冇你哋佢㗎。講得咁邋遢㗎。你唔邋遢，你攞有坐緊陌生人男人嘅大髀，你唔邋遢。嗱，其實你咁講咧，你咁講咧，好多夫乸會誤會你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上嚟，但係都係等我老公同我道歉，因為佢真係唔啊，仲要想道歉啊！你不如等你老公，你等你老公連上嚟好過啦，約過唔好等道歉啦。好啦。嚇？姐姐上邊我想講嘅嘢，上邊有兩個男士，你講下啦，嗰兩個男士。如果你老婆係我咁樣，你想講下你點樣？即係點講咧？有時要自重啲咯。我認為就，係啊，冇錯。但係我身邊都有朋友係做保險嘅，而家都係女嘅。咁點啊？結我有果表妹係做保險嘅，結果點啊？㗎？結果有冇出軌？但係我就冇聽講過有啲咁嘅事發生。嗱，好多都好正經嘅，而家好專業嘅，傻嘅。好專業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可能我要好關下佢，我都要同佢買份保險先得嘅，由佢坐下我大髀。唔好啦啩，大佬阿叔，你成千歲啊，唔好搞埋晒呢啲嘢啊！唔係，最主要佢有。小月啊，小月，我講俾你聽，而家保險係點樣咧？我有個同學，佢已經做到係一個隊，佢啊一個團隊嘅最犀利嗰個啦。佢就係呃咗大話，即刻炒啦已經。佢就係講咗，即係佢做件事，可能即係我為咗嗰件事嚟呃咗，佢唔係呃錢，佢係可能即係。比如請假咁啊，即係作咗個道理，嗰個道理係唔正常嘅道理出嚟咁樣咯。保險即刻炒咗佢，幾廿年啦，做咗頭啦。而家保險係好嚴格㗎，唔係至於姐姐咁㗎。所以姐姐你我你聽日講嗌佢上嚟啊！同佢道歉喎，叫佢老公上嚟，佢話佢連佢老公上嚟同佢道歉啊，仲要話。最主要佢嘅係大品牌嘅保險公司喎，佢唔係一般嗰啲細公司喎。好嘛？一般嗰啲保險咧就好啊好冇所謂㗎少有話去。咁你約聽日啦，唔好阻住阿小婉揾錢啊！佢賣啲貨冇你保險咁好揾啊！即係又可以坐大一般係好少髀，你啊小婉啊，嗱，你係咪聽日約佢上嚟啊？我等你啊！你幾點啊？聽日中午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你睇下你方便咯，12:10。好。嗱，咁我放你落去嚇。咁仲有就係好。
講咩啊？啊，佢